嗰個吉祥物咧非常之吸引啲妹妹，而且吉祥物情緒好穩，已經影低咗㗎啦。我要咗一個炸雲吞15蚊，然之後咧要咗一個豬手撈麵，我要大嘅，因為我中午冇乜點食。咁咧係我每一次嚟到都會食嘅一款菜式。幾個人你就知道，個師傅喺面前，我睇嗰啲日式唔係日劇咪就係咁噶啦。觀眾大家好，又嚟到行商場嘅一集啦。咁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黃沙地鐵站，廣州黃沙地鐵站上邊嘅領展廣場。呢度都係市中心㗎啦，係啊，最大嘅商場，所以咧就好熱鬧。同埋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咧，就係大家近期有睇新聞都知道啦，深圳有好多商場，因為國內一啲法例嘅原因咧，咁其實係會好熱嘅。就事實上同香港比咧就係有段距離啊。但係我哋嚟到領展呢度咧，始終都係香港嘅商場啦嚇，咁啊即係情況係會好啲嘅。呢日啊，佢去到番禺啊、吉之島啊，因為嗰度有人多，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哇！要熱到成頭汗喎，燒到啊！咁啊呢度就唔會嘅，嗰度多人，嗰日又真多人，同埋其實嗰啲冷氣唔算話好勁嘅，同埋喺呢度咧係即係廣州市中心其中一個商場咧，好多賣車嘅，嗰邊有幾間，呢度有一個，呢度又有一個，前邊有幾個超級多。咁啊，今日咧我哋係打算咁嘅，去食個米芝蓮餐廳帶大家，唔係咩秘密，亦都唔係咩咁矜貴，我食過好多次㗎啦。我諗我嘅影片咧，拍過咁耐以嚟咧，我一諗唔到佢食咩咧，一翻到嚟西關咧，我就會去嗰度㗎啦。咁同埋嗰度會涼爽啲咯。就係咧吳財記啦嚇，正所謂廣州有2大牌子小食店咧，係遊客最愛，但係本地人就越嚟越覺得不是味道嘅。一個就係珍，另外一個就係吳財記啦。我有個小問題就係唔知會唔會太多人咯，去到再講啦。肯定多人，我都覺係啊。去睇下咩樣先，睇完再算。想食大家樂冇，其實都冇問題啊。或者翠華啦，即係如果純粹係從影片嘅精彩程度，其實應該係吳財記會好睇啲嘅感覺。同埋都係想食翻啲雲吞麵去睇佢先講啦。嗱，呢度又係賣車嘅。呢邊又係我呢個呢個又係賣車嘅，幾多賣車嘅就係小米咯，唔係呢個係波子，呢個唔係小米，似唔似啊？係啊，保時捷保時米，出嚟戶外就好熱啦，咁都係正常㗎啦嚇。咁啊，至於點樣去呢個吳財記咧，我亦都唔同大家多講啦，即係已經去過好多次啦。大同路大家記住嗰個方向係啦。大同路，大家記住，咁咧喺商場裏邊咧有好清晰嘅指引點樣去大同路㗎啦。啱先嗰個話題啊，點解會珍同埋吳財記有個咁樣嘅事情咧？其實就係咁嘅，因為廣州人咧有樣對於食咧係好唔知算唔算唔好嘅性格。其實香港人都有，我唔怕講埋，即係中意一啲地道嘅小店咧，就會覺得好好。第二，價錢唔好太貴。咁但係如果越嚟越多遊客喜歡咧，廣州人咧就會覺得佢唔好食㗎啦。咁隨之而嚟遊客越嚟越多，佢梗係會加價㗎嘛，係咪先？我唔係話好早就食過吳財記嘅，咁係之前都講過係啲波友踢波嘅朋友帶我嚟嘅，佢係10幾年前啦嘛。咁當時食過之後都覺得，咦幾好喎，真係咁。咁其實吳財記咧價錢係提升咗，但係同我10幾年前比起身嘅話咧，其實佢冇話變化咗好多啲味道，即係飄忽不定啊啲味道，咁就冇嘅。而且咧，佢有一個最大嘅優勢，對比起珍咧，佢就離地鐵站大商場極近。嗰度就係啦，呢個商場，呢度吳財記，呢度商場，呢度吳財記。而且咧，當你食完呢個吳財記之後咧，你有時間，你仲可以行下呢啲巷仔，西關嘅巷仔幾好㗎。呢個叫橋東西。咁但係有個小問題就唔知會唔會冇位咯嗬。嗱，隔離就係商場，
呢邊就係吳財記，隔離就係商場。咁大家記得啦。至於吳財記咧，佢就位於一個叫和龍里裏邊嘅，就係呢度入去啦。咦，睇個樣似有位多喎嚇，唔係話好多人拉住篋入去嗰種噃。咁啊加咗價有加咗價好嘅，睇下係咪有啊本地人食，唔係淨係遊客啊？有嘅。老闆啊醒目啊！佢喺呢度咧擺咗個吉祥物，嗰個吉祥物咧啊非常之吸引啲妹妹，而且吉祥物情緒好穩定咯，隻吉祥物幾開心。因為都嚟過好多次啊，尤其佢啊，其實佢嚟過好多次，好耐未嚟過，但係佢嚟過好多次，所以我哋唔使去睇餐牌㗎啦。我點咗嘢食啦嚇，即係我就唔係嘅，佢就係嘅。咁啊講翻珍珍啦，點解兩間其實都係一樣意思嘅。呢度會坐得舒服過珍珍，呢度會更近商場，呢度會當時平嗰陣會比珍珍要貴啲啲咁多。不過咧都係咁嘅啦，都係差唔多嘅兩間。咁點解咧？都係一啲嗰陣做嘢嘅時候咧，冇錢先去珍珍食嘅啫嚇。你萬萬都諗唔到而家變到2蚊啊！我就貴啲6蚊。唔係2蚊係啊，淨係最平嗰種，最平嗰種嚇，最平嗰種。咁至於依家咧呢度咧就價格就梗係即係受歡迎，價格高亦都係好正常嘅。我哋要一個炸雲吞，手快快已經影低咗㗎啦。我要咗一個。炸雲吞15蚊，然之後咧要咗個豬手撈麵，我要大嘅，因為我中午冇乜點食嘢，同埋牛腩撈麵。咁咧兩個撈麵都係19蚊半，炸雲吞係15蚊。以前係幾錢嘅？你仲記唔記得？有肉嘅，肯定唔係呢個價㗎啦嚇，呢個都毫無疑問嘅。10蚊咧肯定要嘅。咁啊，但係咧，好處就係佢有得揀大細，同埋咧，我唔中意珍珍嚇一樣嘢，包括以前其實都係嘅。因為係食品，佢係會好油膩，呢度咧就稍為會好少少咗啦。咁啊，呢個咧就牛腩撈麵，咁然之後呢個咧就炸雲吞，最後咧仲有一個豬手撈麵。講翻呢度同珍珍嘅對比啦，啊，珍珍咧係冇米芝蓮嘅，呢度係有米芝蓮嘅。咁呢度嘅環境咧係更有西關風味嘅。至於珍珍咧，從某種意義上好嚴格嚟講咧，其實佢係唔屬於喺西關嘅，佢只不過喺西華路，即係一個全國都好知名嘅網紅店。你話如果講到喺全國最知名，可能珍珍仲出名過呢度都唔出奇㗎嚇。咁佢嘅麵咧，吳財記呢度啊，用嘅麵咧都係呢一種我比較喜歡幼蛋麵。咁但係咧有個地方咧我就不是太喜歡，其實啲之前都講過啦，就係佢哋啲麵咧係唔會剪開嘅，係會成柱咁樣上嘅咯。咁啊有又唔好啦嚇。食呢個咧就應該係要不少少湯落去撈勻啲。如果唔係怕身體負擔嘅話咧，係應該食一個豬油撈嘅豬油撈麵嘅。點啊？豬手得唔得？嚇？唔係腍嘅豬手係嘛？試下個牛腩啦，老婆就覺得話佢想食呢個，咁啊我哋調轉，因為其實都未見過啊。嚟到吳財嘅咧，有一樣嘢咧，即係我認為一定要食嘅，就係呢個炸雲吞啦。佢個炸雲吞咧，嗰粒肉就唔算好大嘅，同埋炸到好鬆化，亦都唔好油膩。一個炸雲吞咧係我每一次嚟到都會食嘅一款菜式咧嚇，叫小食先啱。最初帶我嚟嘅咧係一個朋友嚟嘅，咁咧係踢波識嘅，啱先講過，我哋會叫郭 Sir、郭老師。咁當時我哋踢完波嚟呢度食，覺得哇已經好味啊，好與眾不同。咁後尾慢慢食咗之後咧，就覺得即係始終佢遊客越嚟越喜歡，咁啊價格自然會上漲啦。包括我哋而家見到咁咧，都係有好多都係遊客嚟嘅。
老婆就攞咗我嗰碟牛腩撈麵去，嗰個醬汁多啲，呢個咧醬汁就少啲。佢喺度講緊個牛腩，因為咧都係雪藏嘅，所以咧佢會偏瘦嘅。如果講到食牛腩咧，即係其實都比較反覆嘅佢啲出品，我反而會中意翻堅記嗰啲。淨係講牛腩啊，同埋真都唔錯，好老實講啊。如果講到麵底咧，就我會更喜歡呢度同埋財福。但係如果講個價錢咧，絕對係財福㗎啦，冇得傾嘅。如果財福係有分店，財福11蚊啊，5鬼大碗，份量比呢度少啲，但係呢度係19蚊啊。係啊。財福肯定唔係11蚊啦。12咯，早幾日先買過。係啊，雲吞麵喎。你揀最貴牛腩撈咁梗係貴啲，仲要伊麵底。係，我上次仲揀伊麵。佢仲要揀伊麵底，伊麵底會平啲嘅。最底係財福。最性價比最高應該係財福㗎啦，而且咧佢有分店，喺幾個地方都會有分店嘅。繼續試下佢啲麵咧，我係幾中意佢哋吳財記呢度啲麵。一路食粒雲吞，一路食啲麵咁啊好啊！自從我嚟過呢度之後咧，有一次我帶咗同事，佢都係廣州人嚟嘅，但係佢喺海珠區大嘅。咁佢係唔知道吳財記嘅，我帶佢嚟過之後，食到非常滿足。但永漢定漢記咯，但係嗰度就個名冇咁響咯，梗係。但係其實一樣係做咗好多年。佢中意食嗰間多啲，佢豬手麵會更大，但係環境應該咁講啊。喺老字號冇分店嘅麵店裏邊咧，呢度環境係最特別嘅。你又想睇下啲西關舊屋？想睇西關舊屋呢度一定係揾得到。另外咧，佢炸雲吞咧，其實有好多人都話，佢做得唔係好正宗，但係講翻轉頭喺廣州咧食到咁樣嘅出品咧，又不多嘅喎。佢嗰種鬆化感覺咧，又真係揾唔到嘅。同埋咧，始終都係好有故事吳財記。接落嚟試下豬手，好似幾好啊！我係第一次食佢嘅豬手麵嘅。又係如果同貴路嗰間比叫咩名話，我唔記得咗啊！確實係又係嗰度好啲。我哋話佢呢度有故事咧，咁佢哋將啲地方佈置到好別緻嘅，又會有水井啦，又有啲裝飾啦，你會見到有一啲滿洲窗啦，呢度咧都係有水井嘅。飽啦，咁嗱講清楚先啦嚇。如果係遊客嘅話咧，一定會好中意呢度，因為裏邊嘅裝飾佈置咧係喺第二啲地方揾唔到嘅。第二，以我哋廣州人嘅口味份量係夠嘅，同埋個炸雲吞喺第度係揾唔到嘅。咁至於其他嘅內容咧，我哋即係食咗咁多年，試咗咁多錯啦，真係由細食到大，佢係尤其。連我唔係由細食到大咧，都可以喺附近能夠揾得到。譬如話個豬手咁，我知邊度有好過佢嘅，又或者係嗰個牛腩有邊度好過佢嘅。咁但係如果睇得我呢個頻道嘅觀眾，應該都係遊客居多嘅，我就建議大家翻嚟呢度試試，而且咧係好近地鐵站嘅啫。呢個就係佢獨一無二嘅東西啦嚇，炸雲吞同埋佢裏邊嘅環境。啱先咧，我哋都見到係會有好多遊客入到去嘅，同以前對比咧，老婆講啦，同以前對比咧就真係變化好大啦。係啦，如果要去另外一間咧，就喺呢度穿翻過去咁就得啦。我哋就喺度行下啦，不如就喺度過翻商場，正前方就係領展商場啦。但係即使佢已經有米芝蓮啦，亦都有咁多遊客喜歡咧，都服務態度幾好啦，同埋唔需要話大排長龍嗰種咯。另外價格其實都算合理嘅嚇。去吳財記食完個雲吞麵之後咧，咁你又可以行入嚟領展商場呢度行下商場啦。
咁啊都多人啊，個商場就有配眼鏡嘅，又有金鋪。咁啊，我哋先頭所講嗰間另外豬手麵好好食嘅咧，就喺嗰度。係啊，彎你都唔使轉，就喺正前方嘅啫。我哋行過呢條通道之後，嚟到呢個就係巴士站嚟嘅，呢個黃沙嘅巴士站。咁啊有6號車可以翻到我哋屋企嘅。咁至於先頭所講話食豬手麵好好個咧，喺嗰度。個車站咧亦都會見到一種活化石啊，都唔知算唔算係啦。喺廣州已經越嚟越少嘅有軌電車105號，佢係停喺呢度嘅。我都唔記得以前105係停喺邊噶啦，因為佢哋成日會轉嘅。其實咧，自從嗰啲汽車咧換咗新能源之後咧，咁啊其實呢電車有邊嘅電車咧，都其實作用不大嘅嚇。講翻我哋嘅豬手麵，我俾大家嘅推薦嘅就係對面嘅順興麵店。咁佢同先頭我哋吳財記對比係咩？呢度係街坊食堂，幾乎冇遊客。係咪就喺度咯？嗱，老細仲喺度錄緊麵。係啊，個老細一路錄一路鬧啊！唔做啊，衰仔唔幫手，佢唔知咁嗰啲咧，好搞笑啊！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嗰種埋怨好厭世喎，就係鬧下個仔嘅，好搞笑。嗱，呢度有邊兩間好食啊？我話俾你。但係你幫我講埋先。但係咧，佢坐嘅環境就真係冇先頭吳財記咁好啦。啊，佢就坐得比較逼夾，好多人咧都係朝頭早買過朝頭早。打包拎走嘅啫。我以前我係好中意食呢幾間。至於老婆咧就講緊嗰個啦。呢間桂林人米粉，佢就識食啦。呢度附近。真係喺度爛。佢話豬腸粉。食唔晒，佢係一大兜係鋪滿㗎。咁犀利。其實以前真都係咁㗎。10蚊都唔使啊！豬腸粉哦。如果而家廣州咧真係要食靚豬腸粉，又要平嘅咧，就去邊度咧？就起義路，就真係嗰間啦，又好食又靚。嗱，我都推薦過㗎啦，不過就冇必要成日去嘅。呢個桂林而家唔知仲有冇啦。到晚黑咧，呢度呢啲咩士多咧就有炒田螺食。炒田螺。係啊，好多嘅。所以大家以後翻到嚟廣州嘅話，就係我其實講過好多次㗎啦嚇，記住。記住黃沙地鐵站，即係領展商場。咁呢度係1號線、6號線交匯站。喺西關啦，咁啊1號線你又可以去到東站啦，6號線又去到東山口啦。首推。如果講到交換線嘅話咧，一個呢度啦，一個就係海珠廣場咯，嗬。咁啊兩個站一定係要去嘅。哇，幾多遊客，又有遊客啦。好開心嘅，過馬路啫。至於外邊車來車往咧，就黃沙大道啦。我哋每一次咧喺芳村，如果要翻嚟咧，就係經過嗰個位置嘅，一兜咁樣兜翻出嚟，跟住上翻來環路咁啊翻屋企嘅。呢度都咩啊？睇你上嚟先。似乎如果各位翻到嚟，突然間想食海鮮，想去黃沙海鮮市場，點辦咧？亦都係好簡單嘅。而家就指引俾大家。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咧？其實好多觀眾咧喺不同嘅地方咧都詢問過我，究竟黃沙海鮮市場營業到幾點？呢個係一個好嘅問題。24小時都營業嘅。嗱，佢係咁樣嘅。首先咧，佢真係原先又係一個海鮮市場，真係有少少似咩咧？就日本個築地海鮮市場啦。佢唔係為咗做餐廳做餐廳賺，佢就係賣海鮮嘅。咁所以咧，佢就會24小時咧。點解咧？嗰啲貨船啊，或者嗰啲貨車啊，因為交通管制咧，佢喺而家呢個時段咧係唔可以喺市區運貨嘅。咁佢大多數時間咧都喺凌晨運貨。咁佢可能會好多地方運嚟喎，甚至乎可能喺湛江啊、台山啊各種運嚟嘅。咁佢哋啲貨車司機都會就啱個時間入城。咁咧，所以佢哋海鮮市場咧係24小時運作，就係咁噶啦。咁既然有生意做咯，咁點解唔做啫？所以咧，如果作為遊客，我建議咧，大概而家呢個時間過去就比較合適嘅。但係如果你話我要食到好撩楞嘅，要感受到好日與夜嘅話咧，其實你夜晚3點嚟都唔怕嘅嚇。點解咧？因為我睇過好多美食博主，尤其嘅嗰陣咧，疫情嗰陣啊。邊度都冇得去㗎，咁咧呢個市場反而咧就最多人拍攝㗎啦。咁佢哋專門咧揀翻啲凌晨時分過嚟揀海鮮，咁啊識食嗰啲咧就喺嗰個時候揀啦。
咁啊，至於我哋呢啲遊客嘅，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嚇。你食完海鮮之後咧，你仲可以去到一個地方啊，廣州其中一個地標白天鵝賓館。係啊，你如果有錢去嗰度食都得㗎。係啊，我哋覺得唔食㗎嘛。冇乜必要啦。即係80蚊啦，都係一籠蝦餃，冇乜必要，不如食海鮮，食多斤靚烤㗎啦。你睇下你係咩消費級別咯？係，真係。因為嗱，其實就好似先頭我哋去吳財記咁，佢覺得係。我哋先唔講錢先。遊客佢係想有一啲回憶，有啲經歷，有照片可以記得低嘅。咁就付多少少費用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係我哋本地人咧，如果我喺呢度附近住，我之後買早餐，我一定係去順興嘅。大佬日日食，咁你吳財記唔掂㗎喎，係嘛？都係差唔多。啊，佢好大件。係吳財記就份量夠大，真係好勁。又到旅遊推薦交通路線嘅時候啦，因為黃沙海鮮市場好簡單嘅啫，黃沙地鐵站 F 出口喺呢度上，我哋而家行緊呢條人行天橋，一路兜，你咧就會兜到上嚟呢度嘅，等陣我哋就會喺度經過噶啦，喺嗰個位置落翻去，嗰個位置睇唔睇到？嗰個位置當啱時間咧，仲可以喺度影一個日落添，不過唔好意思，啱好遮住晒。上咗嚟人行天橋之後，沿住呢度一直行，前邊往右轉落天橋。咁喺嗰度仲可以去到沙面，咁啊今日我哋先行到黃沙海鮮市場，再去沙面輕輕行下，跟住要坐地鐵咁就走咯。咁啊除咗黃沙地鐵站以外咧，最近呢個地鐵站咧叫做文化公園咧，就喺嗰度嘅。咁啊穿過整個沙面島就去得到㗎啦。點解話如果翻到嚟廣州旅遊，一定不能錯過嘅就係黃沙或者上下九呢邊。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好中意睇上下九，即係冇情懷嗰種，或者你年紀比較後生啊，其實真係冇嘢睇嘅上下九，有永慶坊咯。反而過嚟呢邊沙面啊，同埋黃沙海鮮市場會好啲咯。我喺呢個人行天橋落嚟之後，呢個位置有條方便橋啊，小橋啦，就可以上得到去沙面島㗎啦。唔好上沙面島，往呢個方向行，就可以去得到黃沙海鮮市場。對面咧就已經係領展商場啦。咁喺呢度咧就可以一路翻去我哋屋企揸車嘅話就喺呢個位置上去嘅啦。咁咧嗰度就係黃沙海鮮市場。嗱，有好多人咧，嗰啲快遞哥哥咧就嚟呢度攞貨咯，咁配送俾啲客人嘅。如果各位觀眾咧想行沙面咧，我嘅建議係咁嘅，唔好夜晚行，因為我總覺得夜晚係冇咩嘢睇嘅。尤其好似而家咧，你可以就翻啱嘅時間咧，去到以前嘅美國領事館嗰度咧睇日落，咁啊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因為太陽就喺呢個方向。呢度咧，你有兩個選擇，呢邊咧就多啲建築物嘅，亦都係去地鐵站嗰個方向。咁啊呢邊咧就係去碼頭嗰個方向，咁咧就可以一路過去芳村咯，坐船。呢度咧就係沙面島啦。咁啊沙面島係睇咩？睇嗰啲歐式建築啊。咁其實呢度咧係咩地方咧？就係租界，冇錯，法租界同埋英租界。法國嘅佔地會多啲嘅，據我所知係。英租界。我哋而家企緊呢度咧就係英租界以前嘅，因為滿清政府打敗仗咁，然之後。啲洋行同埋啲銀行。係啦，咁佢哋要將啲錢全部送翻去佢哋祖家㗎嘛，係咪先？咁打敗仗冇計㗎啦。清政府咧就用當時嘅海關收入作為一個賠償咯，啲錢就咁一路 send 翻去佢哋老家㗎啦。時至今日呢度咧就變成係一個遊客嘅景點啦。咁係啊，冇錯㗎，冇問題嘅。就好似我之前去香港曾經講過，嗰啲拆咗嗰啲咧就係有比較濃殖民地色彩嘅。其實如果講到喺國內嘅話，當時要拆3日。其實你要尊重歷史。要尊重歷史，同埋有自己有自信心，係咪先？冇問題㗎，係嘛？咩問題都冇。咁所以即係你話呢度係咪100% 全部保留？咁我相信應該都唔係。所以因為佢係英國嘅租界，你拆晒。係啊，或者法國租界，我拆晒佢。教堂仲有2個喺度，係嘛？又或者係廣州人會比較，我講對比國內會比較開明啲啦。唔係開冇人明，你就係要放喺度等
人哋知道嘅歷史。面對現實係咁就係咁咯。住呢邊應該係西邊，一直行咧，咁我哋咧就會見到有以前嘅美國領事館啦，同埋咧阿梁啊，即係我東莞嗰個同學啊，試過一次佢帶佢啲細路仔嚟呢度，佢真係成日佢揸車嚟3年，佢喺呢度入去等停車位，佢係等咗2個鐘頭。應該停喺西城都會行過嚟。唉，佢唔識啊嘛，即係好似你去到東莞咁樣，邊度會識㗎？係咪？上次咧，我哋咪去東莞有個同學係東莞當地人嗰個咧，佢就話：哎呀，輝啊，我上次啊〜去帶咗啲細路仔去沙面啊咁，幾囉嗦，就係停喺呢個停車場嘅，呢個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決定嚟嘅。如果有幸各位觀眾有揸車港車北上嘅啫，翻到嚟咧千祈唔好考慮。喺廣州市區揸車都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方案咯。就算你問我都好，要將架車停去邊？喺呢度附近啦，我講都需要諗好耐先得。即係領展嗰度好。錯，如果你俾我揀咧，我停過去芳村，停過去西朗嗰度有個好大嘅停車場，仲要好鬼平嘅，然之後坐2個地鐵站過嚟，3個啦，呢個係一個最正確嘅方案嚟嘅。而且第一你又唔使塞車喺市區。第二佢都5蚊2個鐘。平到唔係啊，唔係另外仲有一個，唔係，係另外一個仲近啲地鐵站嘅。喺嗰度一停完部車就行落地鐵站，然之後咧一路轉咁過到嚟呢度啦，絕對比揸車嚟呢度要好得多，但係唔使等2個鐘嘅。言歸正傳，咁啊以前嘅美國領事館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啊。其實都有觀眾提醒過我，咁而家咧唔係呢度，呢個位置，而家咧就變咗食日式料理嘅餐廳，而且係好高端嘅呢個嚇。坐得幾個人你就知道，個師傅喺面前，我睇嗰啲日式日劇咪就係咁噶啦。我要唔要1000蚊一位？佢連幾多錢都唔寫嘅，你諗下，唔係1000蚊一位，呢啲係要約㗎，預先約㗎。以前美國領事館應該係呢個位置，我唔知我有冇講錯嚇。如果講錯嘅話，請熟知嘅觀眾告訴我啦。呢度應該好多嘢都變化咗，但係啲樹應該冇變嘅。咁其實建築物都冇變過嘅，應該係喺呢度入去。呢度咧亦都會見到個教堂。如果我冇記錯，呢個應該係基督教，係冇錯，基督教教堂嚟嘅。咁啊，另外嗰邊就係天主教教堂嚟嘅。我希望冇記錯啊嚇。咁隔離咧就係海關大樓啦，而家都仲辦緊工㗎。係啊，中國海關咧會見到，點解會咁多人喺呢條街度行嚟行去？對面仲有人排隊咧，唔通佢哋又申請邊個國家嘅移民？其實唔係嘅，佢哋喺度影相嘅啫嚇。好多人專門嚟呢度影相㗎。咁據我所知如果喺南方唔好講南方啦喺廣東省即係或者大灣區咧，咁係呢度同埋香港島係會有咁多呢啲歐式嘅建築。咁同埋咧澳門都有，但係就唔會太多。都唔係㗎，因為澳門嗰啲係葡式㗎嘛，呢度呢啲咧係法式同埋英式㗎嘛，係有唔同。好似呢啲咁咧，即係似唔似嗰啲羅馬式嗰啲建築啦嚇？而家咧就係中國海關啦，鏡頭正前方咧就係白天鵝賓館。我就嚟過一次飲茶咁大把嘅啫，老婆咧就佢細個嘅時候，外父大人就帶佢嚟，係飲茶定係乜嘢？你當時細個嚟白天鵝，嚟借路行。我借揾廁所。唔係因為隔離以前就係係一個碼頭，咁啊過嚟呢度。以前沙片碼頭啊。係過嚟呢度睇下咁嘅嘢。我就有幸我婆帶我嚟過一次咁大把。反而其實咁嘅，好高端嗰兩間大酒店啦嚇。其實我去到花園會比較多啊。細個時候咧，我叔成日帶我去嘅。食嗰個西瓜盅好好味嘅，5蚊，當時係5蚊啊！我大概應該係6歲左右啦，5蚊。至於前邊呢度入去咧就白天鵝賓館啦，咁好似我哋先頭咁食飽飽咁過嚟行下咯，係嘛？呢啲而且又唔使錢嘅，你入去食龍蝦餃梗係貴啦，但係冇話唔俾喺隔離行過睇下噶嘛。到呢度又同大家講下白天鵝賓館嘅價格，大家睇下。
987蚊，仲要係喺呢個 app 度啊嚇！我哋經常訂嘅唔使987，即係最平嗰個房間咯。剎那間咧手頭上咧冇乜資料啊。其實咧，如果我哋本地人啊想嚟白天鵝賓館咧，其實可以報團嘅，平好多㗎。啊廣州人都想嚟呢度㗎嘛。報過2個團，疫情係疫情期間冇遊客。200幾啊！又揾部車嚟兜。哦，仲會去埋嗰個嗰個黃埔古港本地遊。古港仲要撞到。係啊！我哋有一次咧去黃埔古港拍嘢喎，咁咧就撞到佢嗰啲長輩咧，即係阿叔阿姑啊咩嗰啲咯，街坊啦。佢話去邊度玩？你啲咁巧嚟呢度？佢話唔係啊。白天鵝賓館住咗一晚，再帶埋去車包埋去嗰個黃埔古港咁咯。咁啊黃埔古港我自己食到幾多就幾多啊，白天鵝瞓一晚咁其實都幾好嘅。於俾我查到啦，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嗱，我強烈建議大家揀呢個團，就係呢一個。廣州2天財富之旅，財富之旅即咩？係珠江夜遊，入住白天鵝賓館，漫遊沙面。嗱，大家記住呢個唔係一間房間價格，係一個人嘅價格。換言之，你2個人咧就大概係使到1300蚊啦嚇，1300幾啦嚇。咁你可以住喺白天鵝賓館啦，然之後咧就漫遊沙面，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嘅漫遊沙面咯。永慶坊咁啊，永慶坊你自己行過去啦嚇，呢度有巴士前邊有坐嘅。咁啊，珠江夜遊佢哋會揸車送到你去珠江夜遊嘅。應該我估喺呢度應該係去前邊623路嗰度上船嘅。咁啊，仲有自助晚餐，大家覺得抵唔抵咧？如果冇個自助晚餐嘅話，我覺得唔抵。但係如果有嘅咧，就抵啦。邊咧亦都有寫晒所有嘅行程嘅。係好正規，因為係廣之旅啊嘛。咁嗱，全部都寫晒嘅。咁至於個自助晚餐咧，唔係喺白天鵝賓館啊嚇，喺珠江夜遊上面嘅。如果大家想翻到嚟遊玩，咁啊有好多觀眾咧都問我話：喂啊，畢生你接唔接團啊？咁嗱，我而家喺度好婉轉咁回住大家啦，係唔會接團嘅。2個原因，第一我真係冇時間，第二。帶團係好大責任嘅，因為我以前做過旅行社啊，其實都唔算旅行社，公司係旅行社㗎嘛，好大責任㗎，又要買保險。咁大家如果翻到嚟，你係想好似我哋咁樣遊玩，我哋本地人梗係唔會報團咧，傻咩？其實係完全可以嘅，670幾蚊你住白天鵝喎，係咪先？咁嗱，佢啱先寫喺嗰個東方賓館嗰度集中。咁你可以喺東方賓館嗰邊住，咪就翻啱啲時間，咪集中啫嘛，係咪先？600幾蚊，你又唔使自己好似我哋咁樣，我哋識路梗係行啦。好似啱先咁樣，你要捐過嗰條路去大同路，你邊日識啊嚇？我講嘅。哦，亦都可以坐喺呢個餐廳度。哦，呢個係沙面玫瑰園餐廳。如果你唔怕熱咧，其實係可以坐喺呢度一路食嘢，望住對面河南咁啊嗱。喺珠江夜遊咪就係坐呢條船咯，係咪？哇！抵食喎呢個，19.9蚊一隻喎，手臂長大料蝦喎，限點3隻，抵食喎，嚇！應該係成個沙面島最熱鬧嘅地方，叫咩廣場我都唔知。以前嗰個碼頭係咪就喺呢度嘅啫？係呢個位。大概呢個位置啦，係啊。
咁而家咧就其實少咗啊，你已經，因為可能有人投訴或者其他原因啦嚇。咁咧係有好多人喺度夾 band 嘅咧，嗰度都仲有一班。咁因為入咗咪咧，條片又唔使播啦，咁所以我唔過去。以前呢度係沙面公園。沙面公園。即係有個公園嘅，有啲機動遊戲。哦，係咪去到嗰度嗱？唱歌嗰啲人咪走咗嗰度咯。公園啊，係咩？嗰啲唔算機動遊戲。有啲機動遊戲咁樣嘅。咁而家就變咗會有一啲餐廳啦、西餐廳啦，另外又有啲公園仔啊、綠色草地咁樣咯。同埋如果中意睇古樹咧，呢度一定唔會失望嘅，真係。喺廣州真係幾個地方，第一個係呢度，第二個咧就翻到去中央公園，好多古樹。咁啊，仲有咧就係嗰個叫做迎賓館入邊。咁同埋仲有一個地方你唔知，就係越秀北路，亦都係好多嘅。我知邊度我睇過。好誇張啊，多到係啦，差唔多係咁上下啦嚇。咁呢度咧就面積會更大，比我先頭講嗰幾個地方，即係更多啦。簡單啲嚟講就，而且係遊客行嘅地方。你喺越秀北路冇遊客行啊，係嘛？北路嗰啲冇人行啊。冇人行啊嚇。中央公園都係你唔會專程走去噶嘛，係嘛？都有不多，但係至於呢度咧就全部都係啊！想揾棵後生啲嘅都難。有古樹嘅好處係咩咧？就係、即使炎夏日都唔會好熱，而家收咗熱頭，梗係唔過熱啦嚇。我諗咧，就算早幾個鐘頭咧，都唔會係太辛苦。食乳鴿啊，喺廣州首推呢個。呢個其實就係橋尾嗰個一樣啊！呢度啲餐廳都係嘅，咁係橋尾食府或者食家裏邊嘅乳鴿係我哋喺廣州食過都數一數二啦嚇。沙面島咧，亦都係廣州嘅其中一個，即係都幾獨一無二嘅旅遊景點嚟啦。如果喺國內嘅話咧，我先唔講香港，我講內地。咁我知道天津都有，上海有，同埋武漢都有。咁但係好似咁樣嘅風格嘅咧，其實仲將當時嘅法租界、英租界保留落嚟嘅咧，其實並不太多㗎啦。應該上海嗰啲都算係其中一個，天津我就唔係太清楚啦啊！但係如果好似而家咁樣，大家見到既會有居民樓又會有餐廳又會有啲政府辦公樓，又或者甚至乎係公司嘅話咧，就沙面應該係比較獨特㗎啦。係啊，居民你有同學住沙面？咁威水！呢度有咩出奇啫？就係呢啲啫嘛。就係沙面小學。沙面小學呢度沙面大街47號。咁之前咧都有觀眾問過，喂，可唔可以買沙面嗰啲物業啊？咁我同大家講應該買唔到。呢啲得唔得？呢啲係公租房嚟㗎，可能。唔係有放出嚟。即係都有，但係唔多。咁但係觀眾想買嗰啲應該唔係呢啲。佢買嗰啲古嗰啲別墅。嗰啲係應該唔得嘅。一種好似面前呢啲住宅樓嘅。即係啲宿舍咁嘅咯。但係呢啲就不必啦，我覺得。既然講不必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喺度置咗業嘅話咧，朝頭早落嚟散下步，咁然之後咧又有咖啡飲嘅喎，係啊，咁然之後再過對面西關行下，好正嘅。其實應該係嗰個領展會更加係，嗰度係會好啲嘅。即係畢竟呢啲樓咧就係比較舊。呢啲好舊嘅，領展嗰啲。即係你係好懷舊嗰種，好懷舊，好中意舊嗰啲建築物咁咯。佢樓底係會好高，好似面前呢啲咁咧。呢個應該係美國銀行定美國領事館嚟嘅。以前講緊嘅係咁咯。咁佢樓底係好高㗎。
不過咧住喺呢度就遊客可能會多啲，就會係啊，即係成日喺你屋企門口影相咁樣咯。咁啊會唔係幾慣嘅，同埋咧喺呢度要裝冷氣咧都幾麻煩嘅。因為近期咧就差唔多巴黎奧運會啦，咁啊好多新聞。其實咧未有成績之前咧，最大嘅新聞咧就係講巴黎是不會安裝冷氣的，先唔好講需唔需要嚇，費用貴唔貴。事實上咧，據我所知啫嚇，就喺啲新聞報道講咧，如果巴黎呢啲咁舊嘅城市、咁舊建築物咧，要安裝冷氣機咧，係需要經過好多審批。同樣呢度都係㗎嚇，因為都係咁舊嘅建築物，你要安裝冷氣，唔係話我打個電話就叫人嚟裝。我哋屋企係嗰啲咁新嘅屋，呢啲就唔係嘅。各位觀眾話想喺呢度置業，其實我不是太推薦咯。今集影片亦都係時候結束，如無意外，下一集影片我哋應該係會出現喺江門或台山嘅。下集見，記住收睇下一集，幫忙 share 呢一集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拜拜。